呢個世界上最荒謬嘅事，就係好多人以為紙錢燒得越多，走咗嘅親人喺下面就越有錢。好多人覺得燒大疊大疊嘅金銀衣紙，先人就會過得好好，但其實你可能只係感動緊你自己，甚至乎呢種做法只係求自己心安理得嘅一種敷衍。你睇下每年清明重陽，家家戶戶推住幾車紙紮嘢去燒，燒到漫天黑煙。但你估下，陰間同陽間根本就係兩個完全唔同嘅維度，一堆印出嚟嘅紙，點可能一燒就變成真金白銀？如果燒紙錢就等同匯款，咁陰間嘅財富豈不是早就亂晒坑？咁究竟亡者喺陰間真正需要嘅到底係咩呢？呢個真相，好多人燒咗大半世衣紙都未睇得透，結果一直留住個心結，自己過得辛苦，走咗嘅先人亦都唔安寧。我哋呢個年紀嘅人，大風大浪見得多，多多少少都親手送走過身邊嘅長輩。夜闌人靜嗰陣，心入面總係有一份放唔低嘅牽掛，成日掛住佢哋喺下面過得好唔好，有冇衫着，有冇錢使。所以我而家想請你喺評論區打低一句願先人安息，家宅平安。呢句嘢唔係湊數，亦唔係迷信，呢個係你而家為自己同埋為走咗嘅親人種落一粒善緣嘅種子。等你聽完我今日講嘅嘢，你就會知道呢幾個字背後嘅力量，比你燒幾多萬嘅金銀衣紙都更加有用。我今日要同你講清楚，呢啲唔係咩神怪迷信，呢個係我哋老祖宗留低嘅生死智慧。《黃帝內經》入面提到，人有五臟化五氣，以生喜怒悲憂恐，即係咩呢？即係話人嘅真實情感會形成一種好獨特嘅能量場。我同你講，生死雖然相隔，但係呢份情感嘅能量係唯一可以跨越陰陽兩界嘅嘢。你燒落去嘅紙錢喺陰間只係最低級嘅物質，就好似陽間嘅粗糧咁，最多只可以勉強塞下肚，但係絕對滋養唔到亡者嘅身心。有好多人覺得我買最大隻嘅紙紮金豬，燒最靚嘅紙紮別墅就係盡咗孝，但係佢哋唔知道，如果冇真情實感，呢啲嘢燒落去只係一堆凍冰冰嘅灰燼，亡者喺下面根本收唔到半分暖意。真正嘅祭奠係要有心、有意、有行動。古人有句話講得好絕，記而不盡，不如不記。如果你個心只係敷衍，或者只係為咗求祖先保佑自己升官發財，咁你燒再多都係冇用。之前雖然係陰間通用嘅嘢，但絕對唔係亡者最渴求嘅嘢。咁亡者真真正正等緊嘅究竟係咩？為咗令你徹底睇通呢點，我先同你講一個流傳好耐嘅佛門故事。呢個故仔講透咗生死相隔嘅核心真諦。聽明白呢件事，你就知道以後逢年過節到底應該點樣同先人溝通。接落嚟你要留心聽啦。喺古代有一個人叫林修，林修自細就冇咗阿爸，全靠阿媽一個人捱更抵夜幫人洗衫、做針線，一手一腳供佢讀書。佢阿媽真係慳到一個點，過年買角肉，自己一講都唔捨得食，全部夾晒俾林修。佢成日同林修講：阿仔，你俾心機讀書，將來考個功名，阿媽就心滿意足啦。林修的確好生性，天資聰明，10幾歲就將四書五經背到滾瓜爛熟，喺當地都算小有名氣。後來佢要出遠門去求學，準備考取功名。走嗰日，阿媽企喺村口，笑琪琪咁送佢，仲將自己半夜裝好嘅一袋乾糧塞俾佢。林修當時心入面發誓，今次一定光宗耀祖，返嚟接阿媽去個好日子。但係天意弄人，就喺佢學有所成，準備執包袱光榮返鄉嗰陣，突然收到鄉下寄嚟嘅急信，信上面得幾個字：冇病危，速回。林修睇到封信嗰刻，成個人好似俾雷劈中咁，佢日夜兼程，跑死咗2隻馬，連鞋底都磨穿晒。但係當佢扯開屋企大門嗰陣，見到嘅就係一張凍冰冰嘅木床，同埋親戚朋友同情嘅眼光。佢連阿媽最後一面都見唔到。嗰一刻，林修跪喺床前，連眼淚都流唔出。佢心入面好似俾人活生生挖走咗一條肉咁，又痛又唞唔到氣。佢摸住阿媽生前住嗰件寶完又寶嘅爛棉氈，
突然崩塌大喊：阿媽，你等埋我得唔得啊？我而家有本事啦，點解你一日福都未享過就走咗啊？搞完喪事之後，林修望住空蕩蕩嘅屋企，心入面得出一個偏執嘅念頭。佢覺得阿媽呢一世太苦啦，太折親啦。既然陽間嘅福佢享唔到，咁我唯一可以做嘅就係令佢喺陰間過得舒舒服服。於是佢開始瘋狂咁買紙錢，唔係普通咁燒，佢係將屋企剩落嘅田地、祖屋全部變賣晒，換翻嚟一車又一車最貴嘅金銀衣紙，仲有啲紮得好靚嘅大屋、工人、馬車。佢日日夜夜跪喺阿媽個墳前，不停咁燒，燒到成個山頭都係灰，燒到啲人以為佢黐咗線。你諗下，親人走咗之後，我哋好中意大嘥金錢去搞啲儀式，買最大嘅花牌，燒最貴嘅紙紮屋、紙紮電話。明明知道對方未必收到，但偏偏要買最貴嗰隻。點解呢？其實我哋心底裏知道，我哋唔係真係買俾先人，我哋只係想塞住自己個心入面嗰個叫內疚嘅黑窿。林修當時就係咁，佢一邊燒，心入面一邊祈求：阿媽，你喺下面一定要買大屋，一定要請幾個下人服侍你，唔好再慳啦。錢我大把，但係最恐怖嘅事發生啦。佢無論燒幾多紙錢，無論啲火燒得有幾旺，佢個心反而覺得越嚟越凍。每晚返到去，佢依然失眠，一合埋眼就見到阿媽瘦弱嘅背影。佢心入面有一把聲越嚟越大：佢真係收到咩？佢真係開心咩？呢啲凍冰冰嘅紙真係可以填滿佢對阿媽嘅虧欠咩？有一日黃昏，林修又喺阿媽墳前嘅桃樹下面靜坐。佢手入面捧住阿媽生前教佢讀嘅第一本詩經，神情恍惚，眼淚流到成本書都濕晒。就喺呢個時候，佢身後突然傳嚟一把好溫和嘅聲：後生仔，你咁樣喊法，啲眼淚滴落地下，地下嗰個會仲心痛㗎。林修嚇咗一跳，猛咁攬轉頭，只見一個滿頭白髮、鬍鬚及胸嘅老伯企喺佢身後。老伯著住一身白衫，手揸拐杖，眼神好似可以望穿人個心咁。林修抹乾眼淚，見老伯仙風道骨，就忍唔住將自己嘅痛苦全部爆晒出嚟。老伯，我阿媽辛苦一世，我連佢最後一面都見唔到。我每日燒生咁多紙錢俾佢，但我個心依然好慌。我唔知佢喺陰間到底過得好唔好，到底收唔收到我嘅心意。老伯聽完，微微笑咗一下，搖搖頭話：紙錢呢樣嘢喺陰間的確係通用，但係絕對唔係亡者最渴求嘅嘢。你燒再多，最多只係解一時之困，根本填唔滿亡者心入面嗰份牽掛。林修聽完成個人呆咗，佢掹住老伯件衫就問：咁佢到底要咩？求下你話俾我知。老伯見佢一片孝心，就壓低把聲同佢講：如果你真係想知你阿媽喺陰間過成點，我可以帶你落去走一轉，但係你記住，你只有3個時辰。如果時辰到咗你唔返上嚟，你嘅魂魄就會永遠困喺陰間，再都做唔返人。我問你，如果換轉係你，為咗見走咗嘅親人一面，要冒住永遠死喺下面嘅風險，你敢唔敢？林修當時真係思慕心切，佢連諗都冇諗，即刻點頭答應。老伯由袖入面攞出一條灰白色嘅草，叫做望穿草，叫林修吞落肚。林修一記爛條草，即刻覺得有一股極之冰冷嘅氣由喉嚨直衝落肚，跟住佢覺得自己成個人變得好輕，好似一陣風咁飄咗起身。佢低頭一看，竟然見到自己個肉身仲挨住棵桃樹坐喺度，合埋眼，將精神集中喺你阿媽個樣度，咩都唔好諗。老伯嘅聲喺佢耳邊響起，林修即刻照做，腦海入面浮現出阿媽慈祥嘅笑容。當佢再次擘大眼嗰陣，眼前嘅景象已經完全變晒。呢度冇太陽，天色係一種好壓抑嘅昏暗，周圍吹緊一陣陣刺骨嘅陰風。佢見到無數半透明嘅人影排住長長嘅隊，慢慢咁向前行。有啲人行行下會攬轉頭望，眼神入面全部都係唔捨得。呢度就係陰間啦，前面嗰度就係鬼門關。老伯行喺前面帶路，林修跟住老伯行到一座好大好陰森嘅城門前面，門口企住幾個面容好兇狠、手揸兵器嘅鬼差。
林修心入面一驚，以為實會俾人攔截，點知嗰啲鬼差一見到老伯行埋去，竟然好似睇唔到咁，全部自動退開2步，由得佢哋行入去。林修心諗，呢個老伯到底係咩來頭？穿過鬼門關，佢哋嚟到一座大到望唔到頂嘅宮殿前面，殿門上面寫住3個大字：閻羅殿。一入到去，大殿入面坐住一個身穿黑袍、氣勢極之威嚴嘅人，正正就係閻羅王。令林修最震驚嘅係，閻羅王見到老伯行入嚟，竟然親自企起身，由個座位度行落嚟，雙手合十，好恭敬咁講咗句：道友，好耐冇見，今日點解有空閒嚟我陰曹地府？老伯微微點頭，語氣好平靜咁話：今日帶咗個後生仔嚟，佢心入面有放唔低嘅牽掛，想知亡者喺陰間最需要啲咩？麻煩你行個方便。閻羅王轉過頭，目光好似2道冷電咁打量住林修。林修嚇到腳都震埋，但眼神依然好堅定咁望住閻羅王。閻羅王見佢雖然驚，但係雙眼充滿真情，就點點頭話：既然係道友親自引薦，我就破例一次，跟我嚟。閻羅王吩咐旁邊嘅鬼吏攞咗一本厚重嘅黑色大冊子過嚟，翻咗幾頁之後，閻羅王指住其中一行話：你阿媽生前積德行善，辛苦養育你成人，從來冇做過陰魑事。佢死後功德圓滿，而家被安排喺清泰院居住，呢度屬於陰間第3等嘅居所，環境都算唔錯。聽到阿媽有善報，林修心入面終於鬆咗一啖氣。閻羅王同老伯帶住林修，穿過幾條生滿灰色發光植物嘅小路，嚟到一處好清幽嘅園林。呢度同林修想象中嗰種恐怖地局完全唔同，有亭台樓閣，有假山溪水，比起陽間好多大戶人家嘅花園仲要靚。行到一座獨立嘅小院落前面，林修個心跳得好犀利，因為佢終於見到日思夜想嘅阿媽。阿媽着住一身虔淨嘅衫，正坐喺院落入面嘅石嶺度，佢神情好恬靜，但係林修一眼就睇出阿媽嘅眉宇之間帶住一絲好深、好沉重嘅憂愁。嗰種愁係以前喺陽間幾窮幾苦都未曾有過嘅。阿媽，林修激動到大叫出聲，直衝過去想攬住阿媽，但係佢冇咗個胸，成個人好似穿過一陣煙咁，直直穿過咗阿媽個身體。阿媽根本聽唔到佢叫，亦都睇唔到佢。閻羅王喺後面輕輕嘆咗口氣，話：你而家只係遊魂狀態，同亡者分屬唔同嘅維度，你哋係冇辦法直接交流嘅。你企喺旁邊靜靜地睇就得啦。林修好失落，但對眼一秒都唔捨得離開阿媽。佢定低神，仔細打量阿媽住緊嘅地方。呢個時候，佢發現咗一件好奇怪嘅事。阿媽個院落雖然好乾淨，但係空蕩蕩，咩都冇，除咗一張石台、幾張木鈴同一張床之外，乜嘢裝飾都冇。你估下佢當時個心有幾慌？佢真係嚇到3魂唔見咗7魄。佢眼定定望住個院落，除咗一張石台、幾張爛木艇，乜都冇。佢明明變賣晒家產，買咗最大嘅紙紮別墅，成群嘅紙紮僕人，仲有幾箱金銀珠寶燒落去，點解呢度一樣都見唔到？林修即刻攬轉頭，口啞啞咁問閻羅王：大人，我燒嗰啲嘢去晒邊？係咪俾啲鬼差扣起咗，定係燒錯地址？閻羅王望住佢，冇答佢個問題，反而伸手指住隔籬另一個院落，語氣好平靜咁話：你望下嗰邊。林修順住閻羅王隻手指望過去，一望佢成個人呆咗喺度。隔籬嗰個院落簡直係生機勃勃，院入面種滿咗好多好靚嘅花草，有亭台樓閣，正中間有一張好大嘅書台，上面擺滿晒書。一個頭髮白晒嘅老伯正坐喺度彈琴。最誇張嘅係，老伯身邊圍住10幾個亡魂，大家都聽得好陶醉，場面極之溫馨和睦。嗰個老伯雖然住得樸素，但滿面紅光，眉宇之間一啲愁容都冇，笑得不知幾開心。林修越睇越唔忿氣，佢心入面覺得好唔公平。佢指住嗰個老伯問閻羅王：大人，點解佢個院落咁豪華？佢生前係咪好有錢？佢啲子孫係咪燒咗成座金山俾佢？呢個時候，全片最大嘅反轉嚟啦！如果你以為陰間真係有錢大晒，以為紙錢燒得越多，
先人喺下面就越富貴，咁你就太睇小咗天地之間嘅因果法則啦。其實事實根本唔係你諗咁樣。暗羅王搖搖頭，一字一句咁同林修講：嗰個老伯生前只係一個隔離村嘅窮教書先生，佢家境極之清貧，死嗰陣連副好啲嘅棺材都買唔起。佢啲仔女一樣係窮人，根本冇錢買紙紮嘢，只係喺佢婚前燒咗幾碟最平嘅黃紙。但係佢喺陰間過得比90%嘅亡魂都要充實，都要富足。林修聽完，成個人好似俾人撲咗一棍咁，個腦嗡嗡聲。佢大聲問：點解啊？我傾家蕩產燒咁多嘢俾阿媽，阿媽咩都冇，佢啲仔女咩都冇燒，佢就乜都有。陰間嘅天理喺邊度啊？閻羅王面色一沉，大殿嘅陰風突然吹得好急。閻羅王望住佢話：天理，天理就係人心。你以為陰間收嘅係紙？我同你講，陰間收嘅係氣，係願力。閻羅王接住解釋：嗰個教書先生嘅仔女雖然冇錢燒紙，但係佢哋每日都會喺屋企大聲朗讀老伯生前最中意嘅詩文。佢哋仲將老伯生前寫落嘅教學手稿辛辛苦苦咁整理成書。最緊要嘅係，佢哋以老伯嘅名義，每日慳啲口糧出嚟，去資助村入面更窮嘅細路仔讀書。呢啲仔女真係傳承咗老伯嘅心願。閻羅王指住老伯院落入面啲花草同書籍話：佢哋喺陽間做嘅每一件善事，讀嘅每一句詩，都帶住極大嘅念力同真情。呢啲行動化作咗一種強大嘅能量，穿透陰陽兩界，直接傳遞到呢度。呢啲能量就化成咗你見到嘅花草、書籍同埋生機。老伯嘅魂魄日日得到呢啲精神能量嘅滋養，佢點會過得唔好？林修聽到呢度，成個人軟癱喺地下。佢終於明白咗，佢阿媽生前最想睇到咩？第一，想睇到佢成家立業，考取功名。第二，阿媽成日話，如果第時有本事，就喺村口起間書屋，等啲窮苦細路都有書讀。但係呢啲嘢，林修一件都未做，佢淨係識得喊，淨係識得將啲家產變賣去買紙錢。佢用一種最懶惰、最自私嘅方式去盡孝，以為使咗錢，自己個心就安樂。但佢從來冇用行動去延續阿媽嘅心願。你睇下，呢個就係好多人行錯嘅冤枉路。佛門入面有一部好出名嘅經典叫《地藏經》，入面講過一個光目女救母嘅故事。光目女個阿媽生前做咗好多惡業，死咗之後跌落去地劫受苦。光目女點樣救佢阿媽？佢唔係狂燒金銀衣紙。經文入面係咁講嘅：若有男子女人修造佛像，乃至銅經、布施供養，即係咩呢？即係話，如果你真係想幫走咗嘅親人，你要以佢嘅名義去修造佛像，去誦經，去布施救濟窮人。光目女當時就係發咗個極大嘅宏願，誓要度盡地劫一切眾生，仲變賣晒自己中意嘅嘢去供養佛菩薩。呢股龐大嘅善業同願力，直接將佢阿媽由地劫深淵拉咗上嚟，生上天道。我問你，你燒嗰啲紙紮屋，有冇呢種將人拉出深淵嘅力量？冇啊！紙錢只係死物，冇願力，冇善念，燒完就係一堆灰。你傳承佢嘅精神，幫佢還願，呢啲先至係活生生嘅能量。林修望住阿媽空蕩蕩嘅院落，眼淚好似決堤咁湧出嚟。佢終於知錯啦。閻羅王見佢悟到啲嘢，就點點頭。旁邊嗰個神秘老伯就開聲啦：後生仔，你雖然明白咗一半，但你仲未見到你阿媽眉頭嗰陣愁容係點解？時辰無多，你跟我嚟。老伯拉住林修，閻羅王遞咗一道黃色嘅隱身符俾佢哋。佢哋避開巡邏嘅鬼差，向住陰間嘅深處行。越行越凍，空氣入面彌漫住一種好哀怨嘅氣息。行咗唔知幾耐，佢哋嚟到一條好闊嘅大河前面。河水嘅顏色好怪，係一種死寂嘅銀灰色，上面飄住一層淡淡嘅白霧。河水流動嗰陣，連一點聲都冇，靜得好得人驚。呢度就係忘憂河。老伯指住河水話：傳說只要飲一啖忘憂河嘅水，就可以忘記前世所有嘅記憶，所有嘅憂愁。好多亡魂因為忍受唔到對陽間親人嘅思念之苦，都會嚟呢度飲水。飲完之後，前塵往事一筆勾銷，
從此同陽間嘅親人徹底斷絕聯繫。虔虔正正去投胎，林修望住條河，見到有啲亡魂行到河邊，捧起啲水一飲落肚，原本好痛苦嘅面容，一秒鐘就變到目無表情，眼神空洞咁轉身走咗。嗰種感覺真係睇到人心寒。你睇下河邊嗰度，老伯突然指住下游一個角落，林修順住望過去，成個人震了一下。企喺河邊嗰個著住虔貞衫嘅女人，背影好熟悉，正正就係佢阿媽。阿媽點解會喺度？老伯嘆咗口氣，語氣好沉重咁話：佢每日都會嚟呢度，企喺河邊望住啲水，但係佢從來都冇飲過一口。你知唔知點解？因為佢寧願日日受盡思念嘅折磨，都唔願意忘記你。林修咬住嘴唇，死忍住唔俾自己喊出聲。佢行近兩步，仔細望住阿媽。佢留意到阿媽隻手死死咁握住一樣嘢，握到隻手都震晒。林修定眼一睇，竟然係一塊好細好舊嘅玉佩。嗰塊玉佩林修認得，那是佢細細個嗰陣戴過嘅。後來阿媽幫佢收起咗，笑住同佢講：阿仔，呢塊玉佩阿媽幫你保管住，等你第時大個考到功名娶老婆嗰日，阿媽親手幫你戴翻上身。原來阿媽死嗰一刻，心入面最放唔低嘅就係呢個承諾。佢竟然將呢份強烈嘅牽掛化成咗實體，帶咗落陰間。你有冇試過？明明好掛住一個人，但係寧願自己一個人拎埋喊，都唔捨得放低。亡者喺陰間嘅執念，比我哋喺陽間強烈1000倍。老伯喺旁邊好感慨咁講：陰間雖然有紙錢流通，但亡者真正當做寶貝嘅，從來都唔係嗰啲身外物，而係同陽間親人嘅情感連接，係嗰啲帶住溫度嘅回憶。你阿媽手入面呢塊玉佩，承載住佢對你嘅心情同期盼。呢份情比你燒落嚟嘅萬千支錢珍貴何止百倍、千倍。林修望住阿媽冷到發震嘅身軀，心痛到好似俾刀削咁。阿媽喺陰間根本唔缺錢，佢缺嘅係睇到個仔成才嘅安心，係嗰份未完成嘅心願。只要林修一日未出息，阿媽個心結就一日解唔開，佢就永遠企喺忘憂河邊受折磨。就喺呢個時候，遠處突然傳嚟一陣極之恐怖嘅咆哮聲，震到河水都起咗波紋。唔好，係噬魂鬼王出巡，佢專食陽間誤入嘅生魂。老伯神色大變，一把扯住林修，隱身符嘅效力就快完，3個時辰就快到啦。你必須即刻翻上去陽間。你聽到呢度，心入面係唔係都覺得好熱啊？一邊係恐怖嘅鬼王咆哮，一邊係阿媽孤單企喺河邊嘅背影。嗰一刻，林修真係想衝過去攬住阿媽，但係老伯死死咁扯住佢，一頭撞入去一道發出強光嘅大門度。林修只覺得成個人天旋地轉，耳邊傳嚟一陣巨大嘅蜂鳴聲。當佢再次擘大眼嗰陣，發現自己正正瞓喺阿媽婚前嗰棵桃樹下面。天色啱啱光，早晨嘅太陽照落佢塊面度，暖粒粒嘅。佢摸下自己個身，有肉嘅，有溫度嘅，但係旁邊嗰個神秘老伯已經唔見咗人影，唯獨是地下嗰度有一撮枯萎咗嘅望穿草殘骸。呢啲草證明咗尋晚經歷過嗰一切，絕對唔係發夢。林修坐起身，望住墳前嗰堆燒到黑晒嘅紙灰，突然間覺得自己好荒謬。佢個心痛到好似俾人鏈住咁，眼淚忍唔住滴落啲灰度。佢終於領悟到一個痛徹心扉嘅真相：阿媽喺陰間根本唔缺紙錢，阿媽缺嘅係睇唔到個仔成才嘅牽掛，缺嘅係心願未了嘅遺憾，缺嘅係陽間親人用行動去延續嘅精神。我問你，如果換轉係你經歷過呢場生死一線嘅頓悟，你會點做？由嗰日開始，林修徹底改變咗祭奠阿媽嘅方式。佢冇再買過一張紙錢，亦都冇再喺婚前搞咩大龍鳳。你估下啲村民點講？啲人喺背後督佢背脊，話佢呢個衰仔，以前為咗充大頭鬼就傾家蕩產燒衣紙，而家窮啦，連幾張黃紙都唔捨得燒俾阿媽，真係不孝。林修聽完呢啲閒言閒語，心入面一啲波瀾都冇。佢冇去同人解釋，因為佢知道世人眼入面嗰種表面嘅孝道根本就係做書。佢而家要用最真實嘅行動
去打通陰陽兩界嘅連接。林修返到屋企，將阿媽個神主牌抹得乾乾淨淨，佢開始咗第一步行動，完成阿媽嘅心願。佢真係廢寢忘食咁去讀書。以前讀書可能會覺得辛苦，但而家每一次翻開書本，佢都覺得係同緊阿媽傾偈。佢每日清晨天未光就起身，佢會企喺阿媽個神位前面，大聲朗讀阿媽生前最中意聽嘅詩文，就似阿媽仲喺度坐喺旁邊做緊針線咁。讀完之後，佢仲會好認真咁同阿媽分享自己對篇詩嘅感悟。阿媽，今日呢句詩講做人要清白，我明啦，我一定會記住。你有冇試過，當你全心全意去做一件先人中意嘅事嗰陣，你會覺得佢其實一直陪住你。林修當時就係咁，佢心入面嗰種焦慮同失眠慢慢消失晒，取而代之嘅係一種好踏實嘅平靜。逢年過節或者係阿媽嘅忌日，林修再都唔會去醫子鋪，佢會親自落廚煮幾道阿媽生前最中意食嘅齋菜，好似豆腐、青菜咁。佢將啲餸擺喺神位前面，自己裝碗飯坐喺對面，慢慢咁食，慢慢咁講述自己最近嘅生活。佢仲將阿媽嘅生平事跡、阿媽教過佢嘅道理，甚至係兩母子相處嗰啲溫暖片段，一字一句咁寫落一本書度，珍藏起嚟。佢用文字將阿媽嘅精神永遠留低喺陽間。但係林修冇停喺度，佢記得阿媽第二個最大嘅心願，就係想村入面啲窮細路都有書讀。於是佢將自己剩落嚟嘅少少積蓄，再加埋平時幫人抄書賺返嚟嘅散銀，喺村口租咗間爛屋，親手修葺好。佢將呢度改成咗一座小型嘅書屋，改名叫做慈母堂。每日下真，村入面嗰啲交唔起學費嘅窮苦細路就可以嚟慈母堂免費讀書識字。林修親自教佢哋。每當啲細路仔大聲朗讀文章，笑聲傳遍成個村口嗰陣，林修望住阿媽個神主牌，心入面就會湧起一股極大嘅暖流。你睇下，呢啲先至係真正嘅能量。林修用自己嘅行動，將對阿媽嘅思念化成咗造福後人嘅善業。呢股善業嘅力量穿透咗時間同空間，源源不斷咁輸送落去陰間。1年之後，林修上京赴考，結果一鳴驚人，考取咗極之優異嘅成績，被朝廷派去一個地方做官。去上任之前，佢著住官服嚟到阿媽婚前叩頭告別。佢冇燒紙，只係擺咗一杯清茶，講咗句：阿媽，我做到嘞，你放心，我一定會做個好官。喺做官嘅日子入面，林修始終堅守阿媽嘅教誨，佢清正廉潔，愛民如子，將阿媽嗰份善良同寬厚傳承俾每一個老百姓。佢管治嘅地方路不拾遺，人人都讚佢係個青天大老爺。就咁樣過咗3年。3年後嘅一個深夜，林修處理完公文，挨喺書房張累度瞓住咗。佢發咗一個好清晰嘅夢。喺夢入面，佢再次飄到去陰間。佢熟路咁穿過鬼門關，再次嚟到第3等居所清泰院。當佢行到阿媽個院落前面嗰陣，佢成個人呆咗。今次完全唔同晒。3年前嗰個空蕩蕩、冷冰冰嘅院落已經唔見咗，眼前嘅院落煥然一新。院入面種滿咗佢祭奠時帶過去嘅花草，開得好燦爛。院落中間多咗一張好靚嘅大石台，上面整整齊齊咁擺滿咗佢讀俾阿媽聽嘅詩文抄本。最令佢震驚嘅係，院落嘅牆上面貼滿咗慈母堂嗰啲細路仔畫嘅畫，充滿住生機同歡樂嘅氣氛。呢個時候，房門打開啦，阿媽着住一身好端莊嘅衫，面色紅潤，以前眉宇之間嗰陣揮之不去嘅愁容，而家已經消失得無影無蹤。阿媽笑琪琪咁行過嚟，一把握住林修隻手。今次佢哋嘅手係實實在在咁握住，再唔係好似一陣煙咁穿透過去。林修激動到眼淚直飆，佢叫咗聲阿媽。阿媽摸住佢塊面，笑住話：阿仔，你做得好好。阿媽喺呢度過得不知幾安心。每當你喺陽間掛住我，做嗰啲我生前中意嘅事，幫我完成心願，我喺呢度都能夠清清楚楚咁感受到嗰份溫暖。你傳俾我嘅呢份心意，比嗰啲凍冰冰嘅紙錢珍貴何止百倍啊！林修望住阿媽個笑容，心入面嗰個綁咗幾年
滴住嘅死結，終於啪一聲解開晒。佢知道阿媽已經徹底放低咗執念，再都唔需要企喺忘憂河邊受思念嘅折磨啦。臨收醒返嗰陣，發現自己面上面全部都係眼淚，連衫領都濕晒。但係佢個心覺得前所未有咁平靜、咁安寧。嗰一刻，佢終於明白咗，原來真正嘅孝道，從來都唔係用紙錢去彌補內疚，而係用行動去延續先人嘅生命。生死唔係終點，遺忘先至係。只要你傳承佢嘅精神，佢就永遠活喺你嘅身上。你話係唔係？講到呢度，我相信你心入面已經有咗答案。不過你可能會問，林修係讀書人，可以考取功名，可以起間慈母堂，但我哋只係普通打工仔，揾朝唔得晚，邊有咁大本事去起書齋？咁我哋點樣先可以將呢啲能量傳俾走咗嘅親人呢？如果你都有呢個擔憂，我而家就同你拆解。其實暗羅王同老伯講過嗰啲天機，根本唔使你花好多錢，只要你有心，普通人日日都可以做得到。點解咁講？我哋老祖宗一早就將呢個天地法則睇得好透徹。《黃帝內經》入面有一句好出名嘅說話，叫做人有五臟化五氣，以生喜怒悲憂恐。即係咩呢？即係話你心入面嘅喜怒哀樂，你嘅思念同牽掛，唔係虛無縹緲嘅嘢。呢啲情感其實會化成一股氣，形成一個好獨特嘅能量場。我同你講，生死雖然相隔，肉身雖然冇咗，但係呢份情感嘅能量磁場係絕對可以跨越陰陽兩界嘅。你燒落去嘅紙錢喺陰間只係最低級嘅物質補給，就好似陽間嘅水泡餅咁，食唔死人，但係冇營養。真正補身，真正可以滋養亡者魂魄嘅，係你傳遞過去嗰份精神能量。我識得一個做小生意嘅中年人，叫建華，佢阿媽前幾年病走咗。建華出名孝順，阿媽走咗之後，佢日日去衣紙鋪買最大碟、最貴嘅金銀衣紙去燒。佢以為咁樣做，阿媽喺下面就會過得好。但係你估下點？建華夜夜失眠，佢同我講，我每晚一合埋眼，就夢見阿媽愁眉苦臉咁望住我，一句嘢都唔講。嗰一刻佢心入面好似俾架大石砸住咁，唞唔到氣，好痛苦。佢覺得自己做極都唔夠，唔知阿媽到底仲爭啲咩。後來我同佢傾開，問佢，你阿媽生前最掛心你啲咩？建華嘆咗口氣話，佢最掛住我成日淨係顧住做生意，30-40歲人都未成家立室。佢臨走前死揸住我隻手，叫我一定要揾個好女人結婚生仔。我一聽即刻話，咁你燒幾多紙都冇用啦，你阿媽要嘅係新抱，唔係陰司紙。佢喺下面見到你仲係一支公，日日捱更抵夜，佢點會笑得出？建華聽完終於醒水，之後佢開始認真去經營自己嘅生活同感情，好快就識咗個女仔，結埋婚。你知唔知有幾奇？結完婚冇耐，佢又發咗個夢，今次佢夢見阿媽着得好靚，笑琪琪咁對佢點頭。從此之後，建華再冇失眠，個心踏實晒。你有冇試過？當你真正放低執念，去做啱一件事嗰陣，成個人會突然鬆晒。建華就係最好嘅例子。所以亡者喺陰間最需要嘅到底係咩？閻羅王其實已經點醒咗我哋。我將佢總結為4樣嘢，你一定要記實。第一樣叫做不被遺忘嘅兼掛。亡者喺下面最驚嘅唔係窮。我問你，佢最驚咩啊？佢最驚係俾人遺忘。佢驚你唔記得佢把聲，唔記得佢個樣，唔記得佢嘅教父。生者嘅思念本身就係一種好強大嘅正能量。你每日抽幾分鐘喺心入面同佢講下嘢，或者逢年過節執下佢啲遺物，抹下佢張相，呢啲動作就係發出一個最強烈嘅信號。我從來都冇忘記過你。呢份牽掛會令佢哋喺陰間覺得好溫暖。第二樣叫做心願得償嘅未解。好多親人走嗰陣行得太急，心入面都有啲未放低嘅嘢，可能係想見邊個一面，可能係想你改下啲壞脾氣，又或者係屋企有啲糾紛未解決。呢啲執念會變成佢哋生前嘅牽掛，死後亦會變成陰間嘅心結。如果你能夠替佢哋完成，哪怕只係一件好微細嘅事，
例如幫佢同一個反咗面嘅親戚講句對唔住，你呢個行動就係喺度疏通陰陽之間嘅氣機，令亡者嘅執念消散，魂魄得以安寧。第三樣叫做精神傳承嘅延續。親人離世之後，佢留低最寶貴嘅財富，絕對唔係銀行戶口嗰啲數字，亦唔係幾層樓，而係佢嘅品德、佢嘅教父同埋佢嘅家風。如果先人生前好鍾意幫人，你好似佢咁，以佢嘅名義去捐少少錢，去幫下有需要嘅人，你將佢嗰份善良傳承落去，等佢嘅精神活喺你嘅身上，呢啲帶住真情嘅善意，就會變成佢喺陰間嘅陰德，呢啲先至係對佢最好嘅祭奠，比燒1萬座金山更加有用。第四樣，亦都係最重要嘅一樣，生者安康嘅安心。我問你，如果你見到自己啲仔女病到七彩，你係咪仲心痛過自己病？一樣道理，好多亡者喺陰間最掛住嘅根本唔係自己，而係陽間嘅親人平唔平安。如果你因為親人離世，整日沉浸喺悲痛入面，茶飯不思，日漸憔悴，連工都唔返，屋企都唔理，亡者喺下面睇到會無比憂心，呢份擔憂會化作負能量，死咁纏繞住佢哋，令佢哋過得好慘。相反，如果你可以盡快走出悲傷，好好生活，照顧好自己，照顧好屋企人，你過得好，就係對亡者最大嘅告慰。佢哋喺下面見到你生生性性，先至可以真正放心去投胎，或者喺另一個維度過得安樂。講到呢度，好多人就會跳出嚟問，咁即係點啊？即係以後一文之錢都唔使燒啦，清明重陽乜都唔使買啦？唔係咁講，我從來冇叫你唔好燒紙錢。燒紙錢係我哋中國人幾千年嘅傳統習俗，係表達孝心嘅一種儀式。呢種儀式感係絕對可以保留嘅。但係我今日要點醒你嘅係，千祈唔好淨係靠燒紙錢，真正嘅祭奠係要心到、意到、行到。你可以繼續燒紙，但你要帶住真情實感去燒。你一邊化寶，一邊喺心入面同先人傾偈，講下屋企近況。更重要嘅係，你要將嗰4樣嘢付諸實際行動。如果你而家仲係以為求其買碟子化咗佢就叫盡責，轉個頭自己嘅生活就過得一塌糊塗。兄弟姊妹為咗爭身家打到爆光，你試下諗下，陰間嗰個心入面有幾心寒？冇真情嘅紙錢，只係一堆無用嘅灰燼，傳遞唔到半分心意。你以為你做呢啲嘢只係為咗亡者咩？我同你講個秘密，其實你一直都係為緊你自己做。當你用行動去傳遞思念，完成佢嘅心願，傳承佢嘅精神嗰陣，你會發現你心入面嗰種死抓唔放嘅悲傷，會慢慢轉化為一種推動你前進嘅力量。你自己嘅內心都會得到真正嘅安寧。好啦，今日講咗咁多，我都知有啲長，但我最後都係要長氣啲，同你總結多一次，因為呢件事真係太重要，關乎你同你先人2代人嘅安寧。呢幾件事你千祈唔好再做。第一，唔好以為淨係識得俾錢去買最貴嘅衣紙燒落去就叫做盡咗孝。第二，更加唔好燒完衣紙之後，自己個生活依然過得一塌糊塗，兄弟姊妹之間依然面阻阻。你咁樣做，地下嗰個睇到，個心只會更加痛。呢幾句說話你一定要記住。亡者喺陰間最缺嘅，從來都唔係物質，而係你嘅牽掛、你嘅傳承，同埋你過得好唔好。之前你可以照燒，但係要帶住真情實感去燒，記而不盡，不如不記。以後逢年過節，你照住我講呢3步去做。第一步，除咗化寶，抽幾分鐘靜靜地企喺度，回想下先人生前嘅教父，喺心入面同佢傾下偈，話俾佢知你冇忘記佢。第二步，靜低心諗下，先人有咩未了嘅心願，有咩放唔低嘅牽掛，哪怕係好細微嘅事，例如同某個親戚和解，你都盡力一步步去幫佢完成。第三步，以佢嘅名義去做少少善事，將佢嗰份善良傳承落去。仲有最關鍵嘅一點，你一定要照顧好你自己同你身邊嘅屋企人。你過得安好，就係對佢最大嘅安慰。你睇透呢一點，你就明白天地之間最好嘅風水，其實就係人心。最大嘅改命，亦都唔係求神拜佛，
而係改念、改行、改因。當你用實際行動去圓滿走咗嘅親人，幫佢哋解開執念，你會發現你自己嘅命運都會跟住轉好，你心入面嗰種無名嘅焦慮同失眠都會慢慢消失。呢個就係我哋老祖宗講嘅天人合一嘅境界。古人話：眾人玫瑰，手有餘香。你幫先人解開執念，其實亦都係幫緊你自己解開生生世世嘅業結。如果你睇到呢度，心入面有啲觸動，覺得我講嘅嘢有道理，我請你而家就喺評論區留低你嘅善言，願先人安息，家宅平安。你打出嚟嘅呢句說話唔係俾我睇嘅，呢個係你今日為自己、為屋企人、為走咗嘅親人發出嘅第一道強大善念。我仲想請你做一件事，你將呢條片分享俾身邊嗰啲仲喺度盲目燒紙、仲喺度傷心迷茫嘅人。你記住，你分享出去唔係湊熱鬧，你係真真正正咁幫緊人，幫佢哋化解心中嘅死結。你每一次傳遞呢份善意，都係喺度為你自己同家人積福。如果你想聽多啲呢啲睇透人生、啟發智慧嘅真實道理，記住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我哋下期再同你慢慢傾。